其實啱先講到啦，真係好似有啲嘢係好平，實質上係好貴；有啲嘢好貴，實質上係好平。就好似我哋平時用嗰啲非降解嘅飯盒，係嘛？可能真係5分錢一個，咁但係你抌咗落地球度咧，可能要用翻成回收5蚊嘅價錢，都去除唔到呢個對地球污染，係嘛？咁你調翻轉頭，即係從生態角度，你隻米可能種得好貴，但係從某個意義嚟講咧，成本好高，但係某個意義嚟講，你改善咗土質，即係對地球，我哋講土地就係命根嚟㗎嘛，係人類命根。其實我自己嘅理想咧，喺我自己嘅理想裏邊咧，唔係咁貴嘅。而家因為我哋個整個產量啊，同埋各方面嘅要去配套啦，咁所以你去投入咗咁多，你需要係要收翻咁多。但係當你能夠大面積去將整個技術推廣嘅時間，佢自不然可以將個生產嘅費用降低。呢個先至係我哋對於有機嘅最重要嘅理想。我係希望將整個技術生態，同埋對地球嘅愛護，對我哋子孫後代嘅生活環境點樣去改善佢，嚟去付出我自己應有嘅責